was really surprised to see so much variety of talent. 佢哋都十分之犀利嘅，咁啊有跳舞、有唱歌、有古箏，即係咩都得嘅。我今次參加呢個比賽咧，主要係因為想攞多啲舞台經驗啦。我中意呢一個活動，同埋呢一個活動可以強身健體。我喺報紙上面見到威尼斯人呢個聲緣成真嘅比賽，所以選擇參加比賽。And the best of the talent in Macau coming out and performing for us here. 今日我覺得我嘅表現尚算可以啦。人家看到我這個煮麵師傅呢，就覺得我很有藝術家的風範。即係我自己就好中意音樂嘅，因為我本身你睇係一個音樂發燒友。我覺得佢唱出係真係聽出耳油。我自細咧，即係從小好愛好個武術。我都好想喺呢個舞台上面展示自己嘅才藝嘅。喺呢半年，我哋就學識咗乜嘢叫做默契。我而家排舞同埋跳舞中最好嘅就係我哋希望我哋可以增進嘅友誼啦。I'm very impressed. Great job. 我係 Candy。我係馬光義。做燒 dance。